雲隨急風飛舞似浪漫，卻在別時人漸散。黑色絲巾，風中飄滿寂寞，蕩入這港灣。SMRT M07CC 呢一隻車咧，裝喺小牛嘅 UGB 上面咧，我哋已經裝咗好多台啦。咁今日我哋呢一台 AE4，同時我哋 AE4 同埋 AE5咧，我哋都裝咗好多，而且係將佢嘅油壺都換成 AEM 油壺，好多嘅粉絲都中意。咁今日我哋上呢一台 AE4，咁同時我哋又裝佢嘅原裝油壺，換成更加帥氣嘅 AEM 油壺。M07CC 就已經係裝上車試玩過啦。咁呢一對上泵呢，我哋同樣個原廠嘅鏡座又可以裝翻，跟住配備咗 AEM 嘅油壺。咁我哋睇翻呢前邊嘅數據係用翻原廠前減震，配備住 SMRT 嘅大輻射。咁重點睇翻個上泵，起碼佢推起身呢一個大輻射，佢唔會話死得個軟下，係好有手感，好軟糯。咁呢一對上泵啊，咁試玩過晒。真係好似濕水棉花咁，冇得彈啊！